Hello，大家好。好多熟悉嘅面孔啊。咁本身我工作接觸好多幼稚園老師嘅，同埋小朋友家長。咁我今日呢個題目咧就轉咗少少話題啦，就唔係教大家點樣做創傷治療啊，係教大家點樣教啲小朋友學阿 Alan 同 Tony 講嗰啲嘢。如果想象下咧，你哋係小朋友6歲以下嘅，你期望我企出嚟，阿 Tony、Alan 變身啊？點樣教6歲以下小朋友去透過音樂放鬆自己咧？或者係透過想像力去到放鬆啊？其實我覺得咧，小朋友本身就有呢樣嘢，同唔同意啊？佢比我哋更加好想像力，反而越年紀大咧，我哋就越嚟越現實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如果我哋由細開始咧，教識小朋友去處理一啲壓力嘅創傷咧，長大咗咧，其實佢哋好多機會用翻出嚟嘅。呢個係不幸嘅事實，因為個社會真係越嚟越多問題，同埋佢哋將來要生活喺呢個世界咧，要學嘅嘢更加多。最重要咧，我反而覺得唔係要學啲咩學術嘅，係學習咩啊？處理壓力，面對轉變。大家同唔同意啊？咁所以呢個題目咧係非常之重要嘅。我呢本書咧就真係個題目同我今日一樣嘅，叫 Trauma Informed Parenting。咁呢個題目咧都屬於有少少新地，因為以往我哋講 trauma 咧就梗係賴住 therapy 噶嘛。咁但係有冇諗過呢一套嘅 trauma 嘅 approach 可以教小朋友去面對壓力咧？好啦，今日我就嘗試做呢樣嘢啦嚇。在座有冇邊位係教小朋友嘅？無論係老師啦、主日學老師啦，或者係家長嘅，需要教小朋友舉手好嘛 ？OK， 你有冇機會接觸到啲家長係啲小朋友好難教嘅，甚至教到想鬧想打嘅？有冇接觸到呢啲朋友啊？唔好意思舉手啊！會唔會將來有機會用得到今日學嘅嘢咧？呢個好大機會啦。咁我本身就接觸好多係 SEN 小朋友，即係話啲有特殊需要嘅小朋友。咁教特殊小朋友最大嘅困難就係佢哋情緒差，同埋父母打佢嘅機會大啲嘅。大家同唔同意？好多虐兒個案都係呢啲喎。所以咧，我哋特別針對咗一班咧，可能小朋友難教嘅，或者家長咧情緒比較差啲嘅情況。嗱，我哋睇呢度，sorry， 前面嗰度，你哋側邊嗰度啦。照顧經歷創傷嘅孩子需要特別嘅敏感度。唔係淨係等佢唔好喊啊，唔好曳係嘛？要點啊？要令到佢覺得你了解佢，喺你身上攞到安全感，呢個好緊要。教小朋友咧，好多情緒行為問題背後，因為佢哋啲情緒控制唔到，佢冇安全感，甚至好多唔開心嘅經驗累積咗，令到佢哋咧少少嘢會引發咗一啲嘅情緒嘅反應啊。咁我希望咧今日講嘅內容咧，能夠俾大家一個了解，就係小朋友咧，我哋教佢過程其實更加要係建立一份關係，同埋了解佢嘅內心世界啊！我同阿 Tony、Alan 一個挑戰就係要用半個鐘頭時間講我哋平時90分鐘嘅嘢，所以咧我哋會講得好快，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咁我哋都有筆記之後派俾大家。嗱，呢個 Trauma Informed Parenting 我哋叫 TIP 啦，TIP 啊幾好聽呢個名嚇，冇事。嗱就係咧個全名叫 Trauma Informed Care 嚇，咁而係應用喺 parenting 嗰方面嘅，所以叫 TIP。嗱，佢強調一樣嘢咧，嗰兩句説話啦。平時我哋教小朋友係曳，我哋會點諗啊？發生咩事咧？點樣教好佢？呢個叫 how。OK， 通常我哋係咁樣嘅，當 problem solving。咁但係 trauma informed approach 就話咩啊 ？What are they experiencing？ 就唔係從我哋角度幫佢咯喎，係咩啊？咁呢個細路仔經歷緊啲乜嘢？佢點解唔開心？點解會有行為問題？我要進入佢嘅世界裏邊。What are the experiences？係咪完全唔同啊？係要入咗小朋友世界，了解個問題，而唔係急於去揾答案。但係往往今時今日做家長就好想快啲搞掂佢，你唔好扭計啦，你唔好喊啦，係咪？唔好曳。但係冇諗過點解佢會喊咧？點解佢所謂曳咧？係咪？要從翻佢嘅經驗揾出個問題嘅原因去幫助佢嚇。咁所以呢種係一種態度嘅轉變嚇，係唔容易，因為好多時我哋好似啊，好多時我哋睇問題就係好急於去處理個問題，因為家長壓力大，細路仔太多嘢要處理，好想快啲等佢聽話，坐到定定做功課或者做其他嘢。但係冇忽略過小朋友呢啲嘅情緒經驗咧，係教佢嘅好關鍵嘅時刻。平時佢坐定咧，其實冇咩教佢嘅。但係當佢有情緒出現嘅時間，就係你好好機會埋佢身邊，話俾佢聽呢個世界有我喺度，你唔使驚。你有方法可以處理到呢個感受，係嘛？如果嗰啲係好乖嘅，從來冇問題嗰啲咧，可能將來面對困難，佢冇咁容易處理。
反而細個嘅時候情緒波動大嗰啲咧，你自細教咗佢咧，長大咗反而佢會更加穩陣嘅。我自己都唔係一個好健康嘅家庭長大，因為我爸媽，我媽就好忙嘅，我爸就成日打打鬧鬧嗰啲嘅，所以我講 trauma informed 咪絕對有資格㗎。可能你都有資格啊。但我睇翻轉頭，我有時會嬲我阿爸。但係咧，如果冇佢話，我做唔到今日嘅 CP，我做唔到臨床心理學家。我要多謝佢呢樣嘢，雖然我覺得唔會同佢講多謝佢啊。佢打到我有今日係咪？唔好咁講咩，冇理由咁樣係嘛？咁但係咧，起碼我覺得，如果唔係佢咁樣教我，我唔知道點樣做一個硬淨嘅人。我更加睇到我媽咧係好唔開心，因為咧佢成日都要照顧五兄弟姊妹，係咪辛苦啊？咁但係佢冇教我任何嘢，但係佢默默耕耘，話俾我聽咧點樣捱嘅。點樣做一個堅韌嘅人？點樣做一個勤力嘅人？於是我就成為佢嘅即係弟子啦。咁我都要硬淨啲，係咪都要堅韌啲？所以所有 trauma 其實係個學習嘅機會。有時我哋太錫啲小朋友，就幫佢過渡晒、過濾晒所有啲唔開心嘅嘢，就嚟跌都要扶住佢，唔俾佢跌嘅。遇到困難就盡量避免唔希望面對。所以細路仔長大咗就比較難去處理呢啲情況。嗱，我啲 PowerPoint 都有好多字㗎，不過咧就我已經篩選過咧係最重要啲 keyword，希望大家唔好介意啊。嗱，咁我哋講下咧 trauma 咪好普遍先。唔係一定要去到虐兒啲個案或者家庭好破碎喎。有幾多小朋友係試過俾人拒絕，喺學校冇人同佢玩？有幾多小朋友試過？大把啦，係咪？有幾多試過喺中小學俾人欺凌過嘅咧？都好多喎。有幾多網上俾人取笑㗎？俾人哋惡搞㗎？越嚟越多。咁所以呢個題目咧，基本上係必修科嚟嘅。所有中小學生、幼稚園學生都要學點樣面對 trauma。咁 trauma 唔一定係好凄慘，但係對佢嚟講就係咩咧？一種好傷痛嘅經驗，覺得好即係好驚、好冇安全感，甚至好驚自己受到傷害。呢啲就係 trauma experience。但係有啲係嚴重嘅，俾父母打，啲屬於嚴重嘅。咁而呢啲嘅 trauma 係有後遺症。根據 ACE 嘅研究，大家今朝聽完啦。細個嗰陣時候係有虐待經驗，長大咗會有咩情況啊？乜都有啊！所有嗰啲情緒病、精神病，大部分都係揾到 trauma 做一個嘅基本嘅一個起點嘅原因。所以咧，其實我哋發覺要處理情緒病、精神病，應該係由細個開始，盡量等佢咧能夠面對到 trauma，大咗唔需要引發呢啲症狀嚇。咁所以我哋講呢個題目咧係一個預防性嘅。頭先Tony 同 Alan 咧就講治療性嘅嘢，咁啊非常重要啦，係咪？但係如果可以預防到問題出現，係咪更加好啊？如果我哋教識啲小朋友，等佢大個唔需要去到咁大嘅困難咧，咁可能佢個人生咧就花好多時間就做翻一啲成長上嘅嘢，就唔係面對創傷嘅嘢嚇。好啦，咁點解有 trauma informed care 呢樣嘢咧？係因為同科技有關嘅。我哋成日講 AI 咧，講到好好嘅係咪？但係最近話俾你聽咧 ，AI 令到啲人冇嘢做嘅喎，你信唔信呢樣嘢？我信啊！啲人已經開始冇嘢做，因為 AI 係嘛？你真係親身同感受啦。我哋啲小朋友大咗，更加難揾嘢做，冇工做。有啲人話唔緊要啦，將來嘅社會會照顧你嘅。唔係喎，工作唔係淨係揾錢㗎嘛，係價值嘅來源、身份嘅來源。你冇咗工作，你個人就好似落唔到地。頭先講 grounding 係 ground 唔到嘅，所以工係好緊要。將來嘅社會就係因為呢啲科技嘅發展，引申到人際關係嘅疏離，越嚟越容易有創傷。咁所以呢個 trauma informed care 係同呢個社會趨勢有關係，越嚟越多人要重視呢樣嘢嘅。大家唔知會唔會想像到將來嘅人個生活狀況係同我哋好唔同好多個問題另外咧好多家長咧嘅壓力都越嚟越大。即係你揾到個好開心同你講話我仔好好教嘅，唔使驚我聽教聽話，即係知書識禮，見到人會叫人我諗少聽啲係嘛？一講啲仔點難教咧，哇講嘅講唔停啊！即係證明呢個問題好普遍，好多人咧即係人哋談父識變，而家談教仔識變係嘛？所以寧願照顧啲寵物都唔想生，都係一個社會因素。嗱，呢樣嘢唔係好事，將來我哋文明嘅即係沒落就因為冇人肯生仔。呢個係一個唔係危言聳聽，有啲人已經係咁樣講。我哋希望啲人唔好驚湊仔，但係因為要話俾佢聽點樣教得好咧，咁佢先能夠承擔呢個責任。所以我哋係任重道遠，基本上創傷係會跨代嘅。根據研究講咧，大家聽到好多啲 brain science 嘅嘢，大家知唔知道個媽媽唔開心，啲基因係會變㗎？信呢樣嘢？呢啲科學嘢唔係信唔信嘅。有壓力嘅人咧，啲基因係會有少少轉變。
係會打開嗰啲嘅 chain 嘅。結果咧係有遺傳俾下一代嘅。所以父母本身有創傷嘅話咧，生出嚟啲小朋友咧情緒會差啲嘅。同埋咧，如果佢唔開心嘅，打仔鬧仔機會高，個樣係唔會笑嘅。BB 嘅階段已經見到多唔笑嘅媽媽，啲細路仔好細個已經開始個情緒唔好。所以整體上嚟講咧，我哋覺得而家細路仔成長咧係面對嘅困難係越嚟越大嘅。咁所以家庭互動都係造成咗點解有跨代嗰種嘅創傷嘅情況。嗱，我哋一講咧，創傷係一個跨代現象嚟㗎，即係等於啲家庭問題咧係跨代嘅。你阿爸阿媽嗌交咧，你好大機會咧都會同你老公啊、同你太太嗌交嘅，因為好多 pattern 係感染咗嘅。咁所以既然係 trauma 有跨代性咧，我哋希望能夠做啲預防性嘅功夫，做多啲嚇。咁另外咧，通常你細個俾人打鬧多啲咧，我哋曾經發誓話以後都唔會打仔女嘅，生佢嗰陣時候，但係好快咧就打破呢個嘅呢個承諾啦，因為真係好猛啊。同埋當你搞得辛苦嘅時間咧，你會記起細個點樣俾人打、俾人鬧。嗰下就辛苦啦，以為唔記得嘅嘢，點知會走翻出嚟嘅喎，係咪？咁真係慘啊！早知咪諗清楚先啦，決定生唔生。但唔使擔心，當你每次諗翻你細個嘅時候唔開心嘢咧，你嘅仔女係上天派嚟嘅天使咧，想醫療係治療你嘅創傷嘅，你信唔信咧？不過初頭會傷你先，咁你真係好翻嘅。你要信呢樣嘢。嗱，到時揾治療師幫你手就得噶啦嚇。咁但係嗰啲嘢唔會忘記。我哋唔會咁易忘記細個唔開心嘅嘢，但係仔女嚟到唔係要再製造二次創傷，係想嚟處理翻你嘅開心先。通常我同啲父母講，你唔使為啲仔女諗咁多嘅，你仔女想你為自己諗多啲，因為咧你諗得自己多啲咧，佢哋就會開心啲，佢哋就唔會俾人鬧嘅機會少啲。所以咧，你應該首先照顧自己，唔係照顧仔女嘅。除非你已經覺得已經照顧自己好好啦。我唔會打唔會鬧，我心情好好嘅。每日見到小朋友咧，都係最燦爛嘅笑容。如果係咁就 OK 啦。但係好多時我哋想做，但係做唔到。創傷係會影響家庭氣氛。你細個嘅時候好多唔開心嘅嘢，你會帶翻嚟你啲屋企，甚至嗰啲佈置啊、擺設啊、教仔嘅方式啊、鬧仔嘅方式都係學上一代喎。嗱，唔好以為讀得書多嘅人咧唔會鬧仔喎，鬧起上嚟咧係好兇狠嘅，同埋好似上一代鬧嘅。同唔同意啊？鬧嗰陣時候咧，唔係你嘅理性、你嘅知識可以改變到，即係證明我哋係要學點樣面對翻我哋嘅成長經驗嚇。我今日唔係要挖苦大家，我係只係講個事實，希望我哋一齊努力，唔好讓我哋嘅經歷影響咗我哋點樣做個好嘅父母嚇。咩人需要學習 TIP 咧？頭先我問到個問題嚇，你哋有仔女嘅要學啦，你哋要教小朋友嘅要學啦，你哋係社工輔導員嘅要學啦或者你本身好關心呢啲家長，好想佢哋能夠用最好嘅方法教小朋友，你更加要學呢一套。所以咧，我相信坐低喺度嘅，好少人話覺得唔關你自己事，係咪？或者我以前細個俾人打過嘅，咁你都要學，因為透過去認識呢一套咧，教人點樣做父母，到最後幫翻自己。唔知大家覺得你要教人做父母係咪好難咧嚇？咁當然唔係普通教佢點樣。即係勸教啊，教佢管啲細路仔，係教佢點樣面對自己唔開心嘅經驗，處理咗之後咧，佢將來會做一個更好嘅父母。就係咁樣嘅心態去同人分享呢啲嘅內容嚇。核心嘅原則其實呢啲咧好多人講過，我諗今朝啦，同埋一陣間都會提到4大原則嚇。我哋話講創傷最重要咧，喺親戚方面嘅一樣嘢啫，確保小朋友嘅安全感，佢唔好驚你，唔好驚周圍環境。好易驚嘅就係而家，好易冇安全感啊！睇下新聞冇安全感啊，所以唔好睇咁多啦。陪住佢睇，關心佢，等佢唔好接收太多錯信息。其次咧就係盡量同佢討論，等佢知道點解你咁教佢。咁當然唔好問阿仔你想我點教，就唔好問啦嚇。因為咁樣意思即係你唔識教佢。你會問我想咁教你，但係亦都可以有唔同嘅方法嘅。你要俾啲意見啦。隨住年紀大咧，俾佢參與多啲，去討論翻點樣教佢。呢個係一個 trauma informed care 常強調嘅，就係讓對方參與喺嗰個過程，讓佢能夠有選擇，接受一個點樣嘅對待。咁當然佢唔會話你打我多啲，唔會噶嘛。你同我傾下偈咧，通常啲細路仔同啲媽咪講：媽咪，你笑多啲得唔得？係嘛？你唔好咁大聲係嘛？你大聲講我聽唔到啊。跟住你話我咁大聲你唔聽，唔係你越大聲我越聽唔到啊。你試下細聲啲睇下有冇改變係嘛？其實佢哋會咁講咧，咁一個過程佢就覺得咦？原來我有影響力㗎，我可以令你更加做個好嘅媽咪，而唔需要你問我點做。
因為個過程係一個透明嘅溝通。呢個好緊要。第三咧係賦權啦，呢個好似好嚴肅，就係俾小朋友多啲選擇。我哋通常講話去街俾佢揀着咩鞋，去邊度食嘢係咪？咁當然啦，如果佢成日都揀埋啲唔等使地方咧，你就俾選擇，就唔好俾佢自己揀啦。睇下佢識唔識用佢嘅選擇。細路仔經過選擇之後咧，感覺到種控制嘅感覺，係我話事嘅，咁就少啲作對嘅。啲細路仔而家好想話事嘅，其實知唔知？但係有時話事教埋你點做就唔得啦，係咪？食飯啊、食嘢啊、着衫啊、日常生活去邊度玩嗰啲，可以俾佢選擇，盡量俾多啲佢。學識選擇嘅小朋友咧，就冇咁容易同你鬥嘅。呢個都好重要。Trauma-informed parenting 裏邊咧，係講點樣俾小朋友多啲選擇。都唔係好難啫。你話呢啲我都晨早識啦，係咪？所以其實你已經做緊類似嘅嘢嚇，唔係啲好特別嘅嘢。第四項咧係就係合作與連結。上一次去街去旅行放假，你有冇問佢意見㗎？定係你覺得我哋去開嗰度咪去咯，係咪？你試下一次咧問下佢嗱，我哋有兩個地方選擇，去咗如果佢話我想去 A 地方，咁你問佢去嗰度做乜嘢？你俾少意見啦。你想幾多時間做啲乜嘢嚇？去到 K2、K3 啦，或者小學嗰啲咧，識計時間嘅喎。當佢有權參與一齊同你合作做一樣嘢咧，係好唔同嘅反應。所以你嘅小朋友學識一樣嘢就係要表達自己嘅需要，要話俾人聽想點，唔需要將呢樣壓抑或者係要勉強自己。喺屋企環境係可以做得到嘅。咁甚至有啲人形容學校啲老師咧，試下咁樣教啲學生都好嘅。不過老師又諗下，咦？問啦，你同學今日想唔想做功課啊？咁樣可唔可以咁問啊？咁啊大件事啊，覺得功課要做，不過俾你揀3種方法做，有3個題目，好似考試題嗰啲 Q， 俾你有個 choice， 咁會唔得唔得啊？老師而家設計2份功課，你可以揀 A 同 B。咦？咁好似好啲係咪？交功課機會會唔會大啲嘅？希望係啦嚇，即係呢啲係一個可以老師用嘅方法。不過老師咧一般嚟講好少用呢啲方法嘅。甚至話如果你唔中意寫字都得，寫少啲，畫多啲公仔交功課得唔得啊？得啊，得咪可以用咧呢啲方法嚇。如果話俾我聽得，我就好開心啦。即係原來啲功課咧都唔係一定係要就咁即係寫落去你要跟晒個格式有抄寫嗰啲。跟唔跟到個方向？其實話所謂 trauma-informed parenting 就係一啲咧好尊重小朋友選擇，好信任佢，好多機會俾佢表達自己，同埋佢要好信任身邊嘅人係為佢着想，建立呢種嘅信任關係，啲小朋友就會將最好嗰面俾你睇嘅。好多時佢哋啲曳嘢唔聽話嘢就係一種嘅表示，就係我唔服，我唔信，我好驚。如果佢冇呢啲嘅情況咧，基本上好多小朋友咧係可以接受到我哋嘅意見，甚至會主動去做俾我哋睇。即係我哋對細路仔個信任就係細路仔唔係天生曳。我唔知你信唔信呢一日啦嚇。咁當然人有原罪啦嚇。咁但係其實去到好曳嗰啲咧，好多時係一種反抗嘅表現，係唔接受到加諸喺身上一啲嘅要求嚇。呢度有好多嘅技巧嘅，就我就冇得通嚟講得咁清楚嚇。我呢啲技巧嘅嘢咧，全部都係啲原則性嘅嘢嚇。簡單講就係盡量俾小朋友一個感覺就係佢知道會發生咩事編時間表幾好嘅，幾多點做啲乜嘢。細路仔需要呢種安全感。幾時開始要編時間表俾啲小朋友？幾多歲開始啊？其實返學開始可以嘅 ，M 班已經開始可以。當然佢唔連啲公仔落去，唔好寫咁多字。隨住年紀大咧，小朋友會識得望住個表，睇住個鐘。其實呢種訓練咧，到小學咧，佢就會比較自動波。咁呢種就係安全感嘅來源。OK 另外咧，就有時父母得意，去到某個歲數，突然間會變身嘅。根據啲研究講咧，父母去到4、5歲開始惡嘅。有冇聽過呢個研究？即係話大個啦，唔好咁縱佢啦，唔好抱佢咁多。跟住咧話俾佢聽做人嘅嘢。3歲之前還可以忍受你啲冇禮貌行為，4歲突然間開始嚴格，會鬧多啲啦。以前有呢啲4、5歲嘅危機嘅啲小朋友，突然間覺得父母變咗身，於是就開始好唔開心啦。咁你話冇啊？我冇咁啊，咁 OK 啦。但係唔好突然間變咗第二個父母，因為某個人話俾你聽你唔識教仔，於是就由嗰陣時開始咧就加重你嘅語氣。咁嗰啲人係害你嘅啫，唔好聽佢講啊！真係害你嘅，唔好信聽啊！佢冇心嘅，不過佢真係咁樣教咧，令破壞咗呢台嘅關係。OK， 安全感就係嚟自一啲佢可以預測，同埋係佢睇得到嘅一啲嘅環境嘅變化，佢自己預計到嘅。咁冇人好定係咪？第二啦，理解與辨識創傷反應。
嗱，我哋通常見到細路仔咧就係佢坐定啦，定係坐唔定，乖定係曳。嗱，我哋從一個創傷角度睇就係曳都好多種嘅，係唔開心嘅曳，係一啲咧係好驚嘅曳，同埋一啲咧齋係挑戰你係唔同嘅。分到啊？分到唔使講啦，即係我哋唔好隨便話佢作對，呢個兩個字真係唔好隨便講。我叫極你都唔聽，其實驚緊啊，驚緊點會聽話？緊張嘅小朋友本身咧就係有種對抗性嘅，呢啲係緊張嘅特徵嚟嘅。咁你話佢緊張定係作對咧，你就會睇翻當時嘅情況，究竟佢嘅情緒狀況係點樣嚇。所以要了解小朋友創傷嘅表現咧，係同情緒有關嘅。好多時佢唔合作、唔開心、嬲啊、驚嗰啲，全部都係一種嘅同創傷有關嘅表現。試過俾人鬧過，跟住唔開心翻嚟，真係唔合作，係嘛？你要處理翻佢唔開心嘅來源，係咪同學唔同你玩啊？係咪老師惡咗少少啊？定係突然間冇人同你玩過，於是你就好唔開心咧？啊，從呢方面了解佢好過直接就叫佢坐定乖乖地咁樣嚇。情緒調節與支持呢啲係 EQ 啦，即係點樣令個小朋友覺得我哋關心佢，教佢表達情緒啦。啊，咁呢個唔多講啦。賦權頭先我哋講咗咧，就咩啊？俾多啲選擇佢哋，盡量啊俾佢參與成個決策嘅過程，問下佢想點。細路仔要識答個問題就係我想點啊？處理兄弟姊妹爭寵嘅問題，好多時好難處理。佢成日話你唔公平，因為你對我啊冇咁好嚇，對邊個好啲？通常你咁答咧，唔係啊！你證明俾佢睇咧，我對你好好噶啦，一樣噶啦，衫都兩件一樣，係咪？有個笑容唔同嘅，你對住佢笑好啲嘅，你陪佢時間多啲，咁你點解釋啊？咁又好似係，咁你就掩飾唔到啦。下次你可以咁同佢講：阿仔，不如咁啊，你唔好理我點對啊家姐或者阿妹妹，你話我聽你想我點對你，以後唔好理其他人，你淨係答我你想點。佢就真係唔敢答你嘅，因為答咗之後咧，以後佢唔可以投訴話你偏心啊嘛。由今日開始，你講我想點，我就咁對你。其他人我點對唔關你事，得唔得？協議嚟㗎。呢招如果係肯接受，通常係唔肯接受嘅，因為佢冇咗投訴嘅權利。嗱，呢要注意㗎，諗清楚啊！以後唔好投訴，就係話俾我聽你想點。我對人多啲、好啲、少啲，乜都好。嗰個係我同佢之間嘅關係。呢個叫 set boundary。set boundary 其實一個細路仔好中意需要學嘅嘢。唔好成日將自己同人比較去到個地步咧，冇咗自己。特別嗰啲媽嗰啲好難教嘅，媽生嗰啲咧成日都爭寵爭到咧打晒交，但係跟住又好好嘅，唔知點解。佢哋呢啲咁嘅即係化學作用咧，係一般人係理解唔到嘅。合作與連結係啦，我哋嘅姿態就係我哋唔係教你管理咁簡單，我哋同你合作一齊教佢，想幫你建立一個好嘅生活，令你開心快樂。咁當然咧唔會太細個就你話點就點，唔係嗰個意思。我哋有原則。但我都尊重你嘅意見，中間睇下有啲咩可以調教嘅地方。OK， 隨住年紀大，我哋多啲空間俾佢話事啊。但係要合作嘅，總之重點就係話，我哋希望你屋企大家都開心心，希望你又開心，媽咪都要開心喎，唔可以淨係你開心嘅。家姐又要開心，細佬又開心。呢個屋企一個民主嘅制度就係每個人都得到佢要嘅嘢，但係用恰當嘅方法啊。所以呢啲係一啲政治嘅教育嚟嘅，就係要小朋友接受人哋嘅權利。同埋識保護自己嘅權利啊，背後有呢種嘅心態裏邊嚇，避免再度觸發。當個小朋友係啲天生細膽或者曾經俾人話過喺學校唔受歡迎嘅話，好容易因為一句説話，佢就覺得人唔要佢，唔中意佢。呢啲叫敏感嘅 trigger 位嘛。當細路仔有啲 trigger 位嘅時候，你就要好小心，唔好特登撳佢嘅掣。如果佢唔中意人話佢曳咧，你就唔好用個曳字。你話你要乖啲，或者你要表現好啲。每個人都有死穴嘅。即係等於有啲人話唔好話我肥一樣，係咪？老嗰種唔好話我咯，我已經覺得自己老，唔好講啦嚇。即係講笑，每個人有啲出格位就唔好撳佢。細路仔有佢自己嘅地方咧，接受唔到嘅嚇。強化復原力，俾多啲機會佢自己諗下點樣處理問題。唔開心嘅時間唔需要太快俾答案，係咪？咁你想唔想我幫你啊？定係你想自己試下咯？我想自己試下，我就係想你聽我講啫，得冇問題啊！我今次真係想你陪我。今日要多啲時間同我傾下偈，咁你咪陪佢咯，啊，所以咁樣做嘅。好啦，我要圈自己啦，跟住呢部分咧我就簡單啲，唔同歲數咧係有唔同嘅方法教佢嘅，嚇，咁呢啲我就唔多講啦，嚇，即係我簡單講就係頭先嘅原則應用喺唔同嘅歲數裏邊，嚇。我而家好緊張，過咗時啊，真係好大開始。好啦，嗱，7至12歲係另外一啲嘅，開始更加放手，多啲討論，因為語言能力咧。
思維能力高，有時甚至駁嘴能力都好高，係咪啊？去到青春期更加要民主啲，更加要同佢定嘅原則之餘咧，就多啲關心下佢啊！即係青春期好多嘅情緒波動噶嘛。而所有嘅 trauma-informed parenting 咧，無論咩年紀都好，着重點就係父母嘅角色係要陪小朋友一齊調節佢嘅情緒。即係意思就話你情緒要好先調節到佢噶嘛，係嘛？你調節嘅意思就係等佢唔好嬲嘛。如果你調節完之後再嬲啲咧，你嗰啲唔係叫調節噶啦，嗰啲叫刺激佢，係咪有分別啊？即係話每次你嘅出現就好似一粒藥咁樣，見到你佢個人就會軟啲，同你傾完偈之後就冇嘢啦。即係你要做到 co-regulation， 就係你個角色你嘅出現係減低佢情緒嘅波動，唔容易做到。呢啲真係要慢慢儲，一路建立個關係嘅。第二樣嘢就係首先係要處理情緒 regulate， 跟住咧係要同佢建立關係啦，等佢個人安心。呢個 regulate 就係令佢安心。其次就係同佢保持翻個關係。簡單講就係當佢反脾嘅時候，你話你冷靜下先啦，乜都唔好講喎。好啦，佢冷靜咗之後咧，走埋去，我想攬下你嘅。佢嗰陣時 ready 啦，咁咪建立關係咯。唔好講道理住喎，攬完先。好啦，點啊？係咪我哋係咪仲係好朋友咧？係咪我同好錫你啊？係啊。咁我開始講道理啦。嗱，你頭先咁樣唔啱喎，你自己檢討下，下次點樣做好啲。嗱，唔好第一句講呢啲，唔可以調轉。有啲人第一句就話你下次唔好咁。個三部曲係要 regulate 咗，等佢冷靜咗，跟住同佢做翻好朋友，做翻父母嗰種關係，親子關係。其次先開始討論發生咩事，下次點樣做好。你個 sequence 調轉咗咧，就唔 work 噶啦。嗰啲大腦科學話俾你聽咧，人嘅腦咧係要安心，跟住建立關係，跟住先去到諗下你講乜，係需要時間嘅，所以唔係即刻去做到。Ply 啦 ，Ply 係咩嚟嘅咧？我啲筆記嗰度，我遲啲俾翻解釋翻。Ply 其實係一種嘅同細路仔相處嘅方式包括咩咧？就要讚下佢啦，要同佢傾偈，講下故事，引發佢諗人生嘅道理。做人應該勇敢啊，要關愛啊，咁講下呢啲嘢 inspire 佢就 I 就咁解啦。另外一 design 咧，同佢一齊做啲創意嘅活動，等佢發揮佢嘅長處發揮佢創意。跟住咧就係 E 咧，就要係educate 佢或者 engage 佢，等佢大家咧可以建立到一份關係。困難咧係頭先我哋講咗好多關於 trauma-informed 或者係 trauma therapy， 其實容唔容易學咧？大家覺得？我自己咁睇啦，其實係難學嘅嘢，因為我哋中國人本身咧對於情感呢樣嘢咧係比較陌生啲，好多時係問題點樣處理，去到內心世界咧有時好陌生嘅。呢個係我哋本身呢個民族嘅特性嚟嘅唔好講啱與錯，係我哋嘅特性。我哋而家要做呢樣嘢就係教育大家，教育周圍嘅人，重視內心世界，好好照顧自己，然後先能夠做到你想做嘅嘢。如果唔係，咩都會發生呢個就係創傷本身，我哋好多時嘅理解就係啲負面嘅嘢。唔當係一個人生經驗，當一啲唔應該面對嘅嘢，唔係一個學習嘅機會社會同支持資源不足，因為講呢個題目咧，你要好多嘅資源配合噶嘛，係嘛？即係你頭先講到又要學校配合要社區配合其他啲機構又要推行呢個 TIC 嗰啲咧，好多嘅資源擺落去先做到嘅要設計啲教案設計一啲嘅 program 咁樣嘅另外咧，世代觀念嘅差異我哋上一代好多時覺得創傷呢樣嘢係有乜問題啫？我啲咁大㗎啦，都係咁捱㗎啦，你嗰啲算得乜嘢？咁即係話咧，我哋覺得冇嘢，其實我哋死忍嘅啫，忍下會病年紀大咗好多時都有即係情緒問題咁解咯。我哋唔係要打忍，但係我哋以往覺得忍係一種嘅好大嘅美德。但係忍有兩種嘅，有啲係忍得，有啲係死忍。我哋分清楚我哋屬於邊一種父母本身嘅創傷經驗，有時影響咗佢。知道而做唔到，我夠想唔鬧佢，但唔知點解講下啲火嚟，乜都諗唔到。處理翻呢啲創傷嘅經驗好多技巧上嘅嘢要學嘅，好多方法咁其實我哋好多啲資料，但咧實際做都係要慢慢練翻嚟嘅。系統性嘅結構性問題就係成個制度係咪會重視人嘅創傷咧？即係坦白講，呢啲係個制度就係你唔開心就問你先。你覺得受唔受重視你嘅唔開心經驗係嘛？我哋心理學家梗係覺得重要啦，係咪？我哋做呢行，但係係咪好多人都認為重要咧？呢個係成個文化、成個社會嘅環境造成所以建議咧，呢度啲建議即係都唔多講，總言之咧就推廣啦，
今日係第一波嚇，我哋要推廣呢個創傷嘅一啲嘅知識同埋點樣回應。其次咧就要落實到去到點樣推行。我哋希望能夠帶動成個社會去做呢樣嘢，正視翻呢樣嘢。特別發生咗咁多事啦，仲唔做？等幾時咧？係咪？我哋唔好淨係睇到嗰啲表面問題，人心靈嘅創傷係需要處理嘅，唔可以忽略嚇。即係我哋不停今日傳達呢個信息。咁建立一個家庭嘅支援制度啦，同埋推動一啲社區政策嘅支持。呢個將來我哋有機會要同有關嘅政府部門傾傾點樣再推廣 TIC 啊嘛呢啲嚇。我相信佢哋會接受，但係點樣做咧？點樣減少一個太多資源嘅投入？因為太多資源就未必做到嚇。咁我哋要諗下咩方法實際做嘅嚇。咁另外文化上對於創傷呢樣嘢咧，希望除污，唔好創傷覺得係好似啲污糟嘢，好似精神病咁樣。其實好多人仍然對情緒病、精神病有種負面嘅睇法、標籤嘅睇法。創傷呢兩個字要幫佢洗白佢，係一個人生嘅歷程，係要學習，唔係呢啲要避忌、大吉利是嘅嘢。如果咁樣咧，創傷就變成一個負擔，唔係一個學習嘅機會嚇。未來嘅趨勢呢度唔多講嚇，咁冇辦法啦。我哋已經好盡力，半個鐘頭講完嚇。咁另外就參考書好多，非常多。咁日後大家有興趣嘅時候，我哋繼續做啲培訓啦，睇下大家嚟出席下。如果將來我搞一堂叫 TIP 嘅，希望大家捧下場咁啊嚟上我堂啦，好冇？好，多謝你先，多謝大家。